欢迎来到不倒翁频道，今日是2020年12月30日第190集。我们今日的题材是不倒翁投资比赛进入大直路。大家看到这个月历都知道我们这个2020年就即将结束了。我今日录音的时候就是12月30日，所以明日31日就已经是全年的最后一日了。咁到時咧，我哋就真係可以咧結束咗呢一年，然後咧就計一計數咧，睇下我哋咧究竟係賺幾多錢或者蝕幾多錢啦。咁雖然咧，因為呢個2020年咧真係唔係一個好年嚟嘅，所以我哋咧都唔會眷戀噶啦，希望佢咧快走就快啲好嘅。另外，其實咧喺美股嗰方面咧，亦都做得非常之唔錯噶嚇，因為咧最近咧不斷咁創新高，可能係因為美國政府佢有啲嘅措施啦，或者派錢啦，咁啊會刺激到呢個作用嘅，咁啊希望咧可以繼續持續啦。咁其實我哋香港嘅股票咧都做得唔錯嘅，尤其呢一兩日咧都係咁向上升嘅，咁都好嘅，全年都衰到咁貼地咯，咁而家咧有翻少少渣拿係好嘅。所以我哋今日咧想讲一啲咧比较轻松啲嘅题材，咁咧就系关于呢个不倒翁投资学嘅比赛，咁咧就想知道咧喺未结束之前咧，我哋到底而家嘅情况转入直路，究竟边一个有机会问鼎呢一个股王呢个宝座咧？嗱，我哋呢一个2020年嘅不倒翁投资学比赛咧，就由31只股票咧系去角逐嘅，咁呢31只股票咧，大部分咧都是属于这个中资股的，咁啊由年头咧就斗到落去年尾，所以咧听日先至系最关键嘅一刻。咁终于咧我哋都可以知道咧最后边一个会胜利啦，听日就知道噶啦。咁喺呢31只股票里边咧，其实有好多咧大家都熟悉嘅，譬如好似呢个小米啦、美团啦、比亚迪电子啦，或者我哋香港嘅有新意网啦，有呢一个日清食品啦，有呢个港铁啦。或者呢個中銀香港呢等等嘅，但係咧邊一啲跑得特別好咧，邊啲跑得特別差咧，咁啊似乎咧就係中資股咧今年咧就真係氣勢如虹，跑得特別好嘅，所以我哋咧都係圍繞住中資股嚟講一講嘅啦。各位，而家呢度咧就有一張表咧，俾你更加睇得清楚啦。嗱，呢31個參與者咧，咁其實咧我係用 Excel 呢一個 file 咧就裝住佢嘅。咁每兩個星期咧就要去 update 一次啦，咁就公布俾參賽者知道咧，究竟佢哋而家個排名去到邊度嘅。咁最重要要睇嘅係咩咧？當然就係睇呢個年初嘅價格啦，即係由1月1日嗰個價格為之係開始比賽嘅價格嚟嘅。咁當然我哋話鬥到年尾啊嘛，咁啊當然要睇埋年尾呢個價格啦。咁所以兩者之間嘅差距咧，就係我哋所講嘅回報率啦。咁呢個回報率咧？而家嚟睇咧，中資股咧就真係咧叻到不得了嘅。咁譬如好似小米咁樣啦，年初嘅時候做緊係10.78，咁啊到年底啦，當然仲未結束啦，但係咧就大概做緊係32.8左右啦。咁佢嘅回報率咧係204% 以上喎。咁你話啦，犀唔犀利先？咁另外咧，我哋咧畫多一條咧綠色嘅線喺度咧，話俾我哋聽有邊啲股票咧？是能夠擁有正的回報，有哪些股票呢是不能夠擁有正的回報的，那麼綠色線上面那些呢就全部都是正回報啦。另外我們也都知道呢，恒生指數呢，我們除了這個不倒翁指數呢自己31隻來比較之外呢，也都希望跟恒生指數去比較，那恒生指數呢到今年到現在目前為止呢，那個回報率是負數的，是-5.75%，其實已經好了很多了。但是我們這個不倒翁指數，即是這31隻不倒翁的成分股加在一起，它的回報率就是正數，是-27.16%。我可以告訴你，是遠遠是跑贏這個恆生指數的。但是呢，我們也要看看紅色這條線，紅色這條線以上的股票呢就告訴你是跑贏這個恒生指數嘅，咁啊大概有16隻啦，咁啊其實就係一半跑得贏，一半跑唔贏咁上下啦。咁其實咧都冇乜特別嘅。好啦，咁另外咧，我嗰只至愛嘅股票咧就係新意網啦，因為我都有參賽嘅。咁我新意網呢一隻股票咧就係排喺第九位嘅。咁你見到第九位嗰度咧就寫住不倒翁，咁呢個咧就係我參賽嘅名嚟噶啦。咁其實咧呢一個排名咧應該都唔會點樣去改變噶啦，除非咧。在我上一手的騰訊咧，失驚無神跌落嚟，咁我先至有機會咧係踩上去嘅啫。如果唔係話咧，今年可以入咗十大嘅話咧，都算係唔錯噶啦。
咁啊，而家咧就要睇最后尾嗰一日嗰个关键性喺边度啦。其实咧，而家要争呢个补助嘅话咧，系得三只可以争嘅啫。咁呢三只咧就包括咗系小米啦、1810啦，或者系叫敏华控股啦、1999啦，另一只咧就叫康龙化成，就系3759啦。嗱，咁呢三隻股票咧，佢而家嘅回報率咧就係介乎喺204%至到呢個190%左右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睇埋咧最後嗰一日，到底咧呢幾隻股票咧會唔會咧突然間有一個逆轉？如果唔係嘅話咧，相信都係呢三隻裏邊咧其中一隻爭噶啦。咁啊，最貼近可以爭贏嘅咧就係呢只小米同埋呢個敏華控股啦。咁啊，最終咧就睇下佢哋兩個咧邊個可以成為真正嘅股王啦。另外咧，我哋亦都想知道咧，恒生指數咧，而家咧啱啱係上晝啦，都仲未收市嘅，咁咧就已經升咗成接近400點嘅咯喎，咁呢一個咧的確係一個好嘅開始嚟嘅，咁所以咧，如果有機會取勝嘅話，可能就係小米啦。不過未到最後分鐘，其實有好多變數咧都會存在嘅，大家就拭目以待，究竟睇下係小米啊，定係呢個敏華控股啦，定係呢個康龍化成咧，最後可以咧喺最後嗰50米殺上嚟。冲过终点，成为股王啦！睇住呢一个2020年嘅31只股票里边咧，如果你问我点样去展望将来，譬如话出年嘅2021年咧，咁我咧喺呢度咧，我就会拣3只咧本地嘅股票咧作为投资嘅，因为我对中资股咧始终都系唔熟。咁呢3只股票咧会系边3只咧？包括咗咧就系呢个新意网啦、1686啦、长和啦、一号仔啦。同埋咧，而家啱啱改咗名叫做光大環境嘅257啦。其實咧，呢只257咧一路咧都係我嘅秘密武器嚟嘅。我話收藏咗佢。其實我好耐之前咧已經講咗話，其中有一隻嘅中國股票咧，我係好睇好嘅。咁其實咧就係呢一隻啦。咁啊，今年咧就送大禮啦，就話俾大家聽呢一隻咧我係中意嘅。但係佢能唔能夠殺出重圍咧？我估計就應該未來嘅前景就唔錯嘅。但係你知啦，中國嘅股票其實都唔到我哋控制㗎啦。我哋睇嘅係大路，但係咧都要受到政策嘅保護才可以做到好嘢出嚟嘅，咁至於可唔可以做到好嘢出嚟咧，咁大家就拭目以待啦。另外咧，我亦都咧喺度籌備緊一篇文章咧，就係講緊2021年咧應該要投資喺邊幾隻香港嘅股票身上嘅。咁啊，到時如果寫好咗話咧，就希望各位咧就俾下面咧就去睇一睇，咁就得噶啦。喺呢個2020年裏邊咧，其實我哋今年咧係過得好辛苦嘅。所以我認定咧，就係呢個恆生指數咧，應該都唔會好多去邊嘅。但係而家恆生指數咧，又唔係差多去邊，所以咧，今次咧就好似一個膠着嘅狀態。咁我之前咧就話啊，如果係睇唔好呢個香港嘅經濟話咧，咁就買呢只7500啦，因為咧佢係同恆指咧係走相反路線嘅。咁啊，最近咧亦都係跌到去一個新低點，咁啊都幾慘啊，因為我都有買入噶嘛。咁佢咧原本咧就係可以做到大概係5.21咧，就係全年最低嘅。咁而家咧係跌穿咗啦，所以咧係呢個全年最低位跌穿咗。咁會唔會係未來會繼續跌落去咧？咁就唔知道。不過最近咧有一樣趣事咧，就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嘅。話説咧早前咧我就係用5.43咧就買入咗呢一隻7500啦。咁啊後來一路等咧，其實原本咧就好貪心嘅，就諗住咧6先走人嘅。誰不知呢一個願望咧就應該咧就達唔成噶啦。所以最後咧就決定咗啊，不如咁啦，如果好價嘅就賣咗佢先，睇下會唔會咧再低位啲嘅時候咧再入咧，咁先就可以食得更加多嘅。因為咧5.43買入咧，而家睇翻咧似乎個股價咧都係高得滯。好，所以我就坐言起行啦，終於俾我揾到機會喎。喺呢個5.605咧，就有機會咧就賣咗出去。好啦，咁賣咗出去之後咧，梗係要等一個更加好嘅時機，更加低嘅位置咧係買入噶嘛。終於咧喺兩日前咧，俾我買到一個好嘅位置，就係呢個5.36咧，就再買翻入嚟。好啦，諗住就係話掂啦，呢次仲低過上次。咁啊，如果下次再升翻上去咧，就可以食得更加大膽啦。誰不知咧，而家嘅股價咧仲係一路咁向下跌嘅。咁而家咧都係坐艇喎。咁另一隻咧，同呢個7500咧作為一個對家嘅咧，就係呢個7200啦。嗱，呢個7200咧就係同恆生指數咧係走埋一堆嘅，恆生指數升，佢個股價就會升，仲要升2倍喎。咁所以咧呢一個係一個好嘅對沖方法嚟嘅。咁你而家見到佢咧就做緊9.12啦，就都貼近高位嚟㗎啦。咁所以咧你可以見到啦，嗱，恆生指數咧而家咧就
升緊 1.44%， 咁你可以見到呢，就係呢個7500呢就大概跌兩倍啦，就 2.8%， 或者呢個7200呢就係升緊呢就係大概 2.88%， 咁呢啲呢都係一種呢對沖嘅好方法嚟嘅。咁如果來年呢大家對其他嘅股票冇信心嘅話呢，就可以買呢兩隻作為上落市咁玩，咁即係玩大細，就唔需要太過專業嘅。但係呢始終我都唔係好放心呢，就係呢兩隻呢其實我都唔知佢有咩資產嘅。所以呢買呢兩隻股票嘅時候呢，大家記住要小心再小心先得啦。咁呢仲有一個小秘密可以話俾大家聽嘅。其實呢個7500呢，我喺呢一年裏面呢啱啱做過統計，原來呢我係買賣過六次喎。而啲買賣個六錢呢，當然係次次賺錢我先走㗎啦。咁所以呢大概呢唔係賺到好多，賺到21,250元啫。咁呢一個呢係2020年嘅賽果嚟嘅。咁希望呢如果2021年呢我能夠呢俾多啲心機，唔好咁大貪嘅話呢，應該喺呢個浮浮沉沉嘅恒生指數上面呢應該去搵得更加多嘅。咁就要睇下我出年呢能唔能夠破呢個紀錄啦。又要做下呢個文章嘅推介先。在这个12月23日呢我就出了一篇文章的。那这篇文章呢就说好行夹不松啦 ,2020, 那的确是的，因为呢我们全年来呢我发觉我自己都从来没开心过的。那相信呢大家呢有很多人都可能跟我有类似的感觉。尤其呢在这个圣诞节也好，这个冬至也好，我都见到呢街道上的确是冷冷清清的。那这个冷冷清清的做法呢我们是不想见到太多的。我哋唔希望淨係見到咧喺股票上邊咧嗰啲股價不斷上升，我哋希望咧係見到實體上邊咧啲人咧係會周日走嚟走去啊，會好開心啊，會出嚟食飯啊，會出嚟玩啊，呢啲嘢我哋都希望想見到嘅。咁所以咧呢一篇文章咧，希望大家咧如果有時間咧就可以幫襯嚟睇一睇啦。咁我個地址就喺呢一度啦。咁啊希望而家如果大家睇完之後咧，可以幫我咧按一按啲廣告咧，咁就最好啦。多謝曬各位先。我哋香港嘅疫情呢似乎就有缓和嘅迹象嘅，不过大家呢都系唔好掉以轻心啦。咁今日呢我哋讲嘅题材呢就比较轻松啲嘅，亦都希望大家系满意今一集嘅内容啦。如果可以嘅话呢，帮手按一按广告啦，继续订阅我呢个频道啦，继续揿钟仔啦，分享呢条片俾朋友啦，同埋呢俾个 like 赞下我，咁就最好啦。咁2020年呢就即将要结束啦。咁我喺呢度呢肯定要祝福各位呢喺2021年呢就投资呢係顺顺利利，兼且呢肯定要身体健康啦。多谢晒各位。